喺咁多靚仔之中，你先揀對眼。貓王，佢對眼最性感噶啦。羅拔列福夠誠實。啊，史泰龍有眼角，而家到揀個鼻。獨行俠。成龍。啊，成龍，我中意佢嘅。你中意大鼻咩？我鄉下有佢錄像嘅。而家揀個嘴啦，占士邦。華倫比蒂。呢個好啊！而家揀下巴啦噃。而家到髮型啦，你髮型唔該。哇，呢個正啊，似唔似我啊？似，呢個髮型啊，好襯你嘅面型啊！我而家用最快速嘅化妝方法做個版俾你睇先，你而家集全世界美男子嘅五官於一身，保證冇人認得你。你自己睇下。個鼻角真係好似成龍啊！直情係Michael Jackson嘅下巴。超人嘅髮型真係好啱佢啊！我係咪真係好靚仔啊？直情殺死人啊！出個面試下啲女仔得唔得？少。